歡迎大家嚟到或者收睇今日呢個財政預算午間討論會。曾俊華已經瀟灑咗2個鐘咧，發表佢嘅財政預算。但係仲未講完嘅。但係埋緊尾咧，其實大家都應該知道一啲最基本嘅嘢啦。譬如你有啲電費嘅補貼啊、差餉嘅寬免啊、公屋租金嘅2個月嘅減免啊，咁綜合生果金又出咗1個月啊，跟住交稅嘅人士就父母嘅即係供養父母免稅額同埋子女免稅額都有經常性嘅一個加幅嘅咁樣。咁呢啲就係財爺嘅一啲紓困措施。咁今日我哋有3位嘉賓嘅，第一位咧就係呢個浸大政治及國際關係學系嘅助理教授黃偉國博士。係。跟住咧，另一位就係佢同事都係浸大，咁咧就係宗教系嘅高級講師陳志齊博士。咁仲有就係天主教正義和平委員會嘅葉寶琳。咁我就係李俊明，咁我其中主持。不如俾特別嘉賓啊！仲有現場觀眾，我哋陣間咧就會同佢哋再交談啦，睇下年青人有咩意見。唔係做會㗎，佢真係自己講。咁不如3位嘉賓各自發表一下自己一啲意見先啦，阿 Ben Sir。好啊 ，OK。咁我諗其實喺唔同嘅場合或者唔同嘅機會都有講過，我哋點樣睇成個財政預算案。咁當然我諗可能有一啲觀眾或者聽眾已經聽到財爺花咗若干時間交代咗佢一啲措施啦。咁亦都可能有一啲基本上已經未收到風之前已經 take action， 譬如話大家突然間呢幾日做咗呢個致命雨春嬌，大家喺度撲煙，咁其實即係後尾知道就係真係加煙嗰個稅啦。咁但係我諗再深一層去睇其他嘢啦。我自己上撲，咁我睇翻一啲朋友咧喺撲嗰度咧，其實都發現過幾多現象。咁點解政府你會見到呢幾年都用一種叫做派糖 sweeties 嘅形式去到回應市民訴求，背後究竟個意思喺邊度？咁第一樣嘢其實可能你會諗到就係話，咦，其實我都知道其實而家嘅稅制基本上都係一個，佢又唔係真係完全一個累進稅，你去到某個位其實係定咗某一個稅率嘅。咁所以其實你賺到某一個人工或者某個收入再高啲嘅話咧，其實相對你俾嘅稅係少咗。咁所以其實你見到點解一啲即係大商家、大財團啊，或者幫佢哋打工嘅一啲打工皇帝，佢納嘅稅其實真係好少，就係因為喺呢個稅制之下。咁但係似乎喺社會上面冇一啲好強嘅一啲聲音咧，即係如果我據我所理解冇好強聲音去對而家稅制進行一個好全面深入嘅檢討。而大家都知道而家譬如話係即係貧富懸殊、社會兩極化，其實個稅制本身都係其中一個好關鍵因素。但係你會見到財爺一如以往嘅財政司咁樣咧，都用一啲好聽啲叫做紓解民困，難聽啲就係話一啲好短期短視，或者只不過係諗住透過派一啲可能係津貼嚟到去希望即係民眾冇怨言嘅一個咁嘅做法。咁最弊一樣嘢就係呢度就係話因為其實我都會幾覺得好多嘅香港人咧，第一佢視財政預算案咧，只不過就係坐喺度，咁究竟今年係派呢一個稅乜糖啊、白乜糖啊，定派呢一個咩糖？佢完全唔會諗到就係話究竟我哋嘅稅制能唔能夠將我哋嘅資源俾到有需要嘅人？又或者另一樣嘢就係話，咦，點解你揾咁多，但係你納嘅稅咁少？咁似乎呢一方面咧，可以其實有一個好大空間去再諗。咁呢個其中一樣嘢，或者另一樣嘢其實大家都可以留意嘅就係話大家知道其實即係呢期特首任期去到2012年基本上已經係完結。咁我如果試佢係一個叫跛腳鴨政府去睇成個財政預算案，即係我係睇財政預算案，你唔能夠完全脫離嗰個特別係嗰個政治環境。既然佢係一個跛腳鴨政府之下嘅財政預算案，我當你計埋譬如話可能計埋出嚟真係做一屆啦。咁你相唔相信政府有一啲大刀闊斧嘅措施，去到做一啲所謂紓解民困嘅即係一啲即係部分咧？咁可能如果大家頭先睇過相關啲措施背後，即係譬如如果大家都覺得政府要回應翻，要幫助即係要紓解即係民困，或者係即係回應民生訴求嗰方面咧，你會見到其實嗰啲措施係好細碎化。細碎化意思其實就係話，可能就係話俾啲錢你搞呢個服務咯，俾啲錢你搞呢個服務咯。但係似乎好似完全冇去到考慮翻，就係話即係
嗰一啲即係我叫做社會上面被邊緣化或者係覺得社會上面係被忽略嘅人本身，即係需要呢種服務背後會唔會係成個社會福利制度架構嘅不足，而導致到呢班人得唔到適當嘅幫助啦？舉頭先一個例子，譬如話即係少數族裔服務，咁我自己有個幾親身經歷就係話。前幾年我喺教育學院裏邊任教，咁亦都有機會去到唔同嘅中學去睇一啲，即係有一啲，譬如話馬位中學或者一啲好似直資中學，其實收咗好多即係少數族裔巴基斯坦同咁都會發現到一樣嘢，就係話其實佢哋本身係真係需要一啲好專業同埋一啲好剪裁性嘅一啲服務，就唔係話搞個補習班啊，又或者俾錢俾社福機構去搞啲活動，因為好多時社福機構會發現到一樣嘢，就係話。你俾筆錢我，但係嗰筆錢，究竟夠搞半年啦、9個月啦，定可以夠搞呢個節日？第二樣嘢就係話，喂，你其實就係不斷去提供服務，但係你冇將成個社會福利服務提供嗰個重心重點去做一個結構性轉移嘅，其實可能到頭來就係即係幫到醫頭痛，但係幫唔到醫腳痛。或者將時間交翻俾即係詹 Sir 可以再即係基於財政預算案再做一個即係佢自己一啲嘅觀察或意見，或者可以將時間交翻俾主持人。詹 Sir 想講先，定係消化下先啦。係詹 Sir 啱上面堂，所以等佢消化一下先，咁Coco可以講下自己。好啊，即係我自己就比較留意咧，即係兩個方面嘅，一個就係有關於佢土地嗰個部分啦，另外第二個就係有關於佢即係成嗰個即係財政或者係稅制嗰個改革嗰個問題。即係第一咧，其實我哋見到咧，即係佢係即係佢頭先都有講到啦，話會即係增加呢一個土地供應啦，即係聲稱咁啊就話會加到去即係即係希望未來咧呢一年就會增加3至4萬個單位啊咁樣。咁即係其實咧，即係我哋而家都見到話佢上舊年啦11月啊，大家都仲記得咪推出咗一啲即係打擊樓市啊飆升嘅措施咁樣，其中最重要就係印花稅啦。咁即係你估下佢嘅搞完印花稅之後，其實有冇啲咩果效咧嚇？基本上我諗過幾個月之後都繼續即係內地嘅資金入嚟，跟住又繼續升翻上嚟咯。係啊，咁。其實即係因為即係我哋見到咧呢幾個月咧，即係大陸嘅國八條啦，即係慢慢喺各個城市啦，北京、上海啊、廣州都開始一啲具體嘅執行。其實就即係啱啱前嗰兩日就廣州係去提出咗出嚟啦。咁其實就算國八條未行之前咧，其實喺香港咧呢一個印花稅咧，雖然表面上呢個放款嘅數目咧係好似下降咗，但係實際上咧即係最實際其實譬如尺價，又或者咧講佢嗰個成交量嚟講咧。其實係冇乜點變，成交量冇乜點變，尺價係反而係更加咧係升高咗。居高不下咁。係啦，即係11月同埋咧今年2月係去比較咧，其實咧反而係更加升高咗。咁由此可以見到佢嗰個即係印花稅咧，舊年11月嗰個政策其實根本就即係冇咩大幫助。佢而家就即係聲稱話會即係再加多即係18幅土地就會拎出嚟拍賣，但係咧其實即係只係即係佔咗咧佢呢一個即係勾地表入邊咧。即係就係40零幅啦，勾地表入邊。咁其實即係當中咧所佔咧，其實就即係只係1/3啊1/4。咁其實即係幫助到又有幾多咧？咁所以其實即係佢呢一個咁樣嘅表面上增加土地供應，咁又話要係去適度填海，又話要發展岩洞啊。即係我都好有興趣點樣發展岩洞啦，可唔可以有翻個歷奇活動先咧？呢個岩洞，咁即係究竟佢點樣係去即係發展咧？咁其實即係呢一個係咪真係嚟講真係有幫助咧？咁呢一個即係值得懷疑啦。咁即係我想即係提出翻即係兩點啦。第一咧就係話其實我覺得佢已經唔夠膽再講，早幾年有提出過，譬如話係發展新界嘅農地啦，改變土地用途啊呢一個方法。而係將佢咧就係以發展岩洞又或者填海呢一啲本來冇人住嘅地方嚟做嘅，我覺得即係第一就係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民間嘅力量嘅勝利嚟嘅，因為其實即係因為呢幾年即係好多嘅社區運動咧，其實亦都令到政府係意覺得到咧，其實如果係再要拆一啲本身已經有人住嘅家園嘅話，其實佢所遭遇到嘅政治壓力會好大。咁我覺得其實佢而家嗰個策略個方向
咧，都係轉移喺一啲即係冇人住嘅地方。咁當然啦，你填海係會影響個生態啦。咁即係我哋都可能要去 search 下，因為佢而家嗰個講法就係話會首先再係去檢視翻以前曾經提出過話會填海嘅地方咁樣。咁我哋即係都要係去再 research 下。咁即係但係話即係至少就係即係唔會再有一啲即係似乎啦，希望啦，即係希望動物嘅家園都唔會受到影響啦。但係至於人嘅家園其實即係都反映到係即係我哋即係過去運動嘅即係成果啦。咁而另外第二點即係想講咧就係其實佢今年嗰個即係施政報告其實都係施政報告，因為太似啲會噏咗施政報告係啦，財政預算咯。其實就係見到佢即係好似 Benson 你話齋嘅，根本佢都因為佢即係餘下嚟啊，煲攤個任期得翻年幾，其實佢都冇咩有好大嘅改變咁樣。其實即係本來呢一年咧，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係有好多人咧，其實已經開始提出，譬如話會唔會有即係資產或者土地增值稅咧，或者物業嘅空置稅咧，咁甚至或者係豪宅稅啊等等，呢一啲其實喺外國咧都有一啲嘅即係資產嘅稅呢啲咁嘅類別咧。咁其實即係香港係今年咧第一次出資就會比較多討論，但係其實即係而家係啱啱開始，其實我覺得無論官方或者民間都係值得係去再深入去討論。喂，其實而家香港你做即係地產霸權係冇成本㗎嘛，你囤積土地又唔使，唔好話罰則添啊，你交稅都唔使交，咁你hold 住炒樓唔使交稅真係好。係啊，炒樓又唔使成本嘅。咁即係你諗下，唔好話原來就算我哋即係喺大陸啊，喺北京嘅囤積土地係犯法嘅喎。咁即係又或者而家即係喺國八條底下咧，我哋未來都會見到咧，其實即係之前啊未有國八條已經係有咁多內地嘅熱錢嚟香港炒樓啦。有國八條之後咧，即係其實無論係北京、上海同埋廣州都係，其實外地人已經唔可以喺嗰啲城市嗰度咧係去買物業㗎啦。咁即係你諗下，如果你係外省人，你啲錢唔可以去到即係中國嗰啲城市嗰度係去即係炒賣房地產嘅話，你啲錢梗係會留去啲所謂最自由、最唔需要嘅地方。翻嚟香港。係啊，只會嗰啲熱錢只會更加越嚟越多咁樣流嚟香港。咁其實如果香港嘅針對呢啲譬如話即係資產啊或者物業啊係會再有任何咧即係政策上面嘅檢討嘅話咧，咁其實即係呢一個房地產嘅炒賣只會越犀利。同埋都佢發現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即係你會見到唔單止房地產啦，甚至可能大家都會開始有影響，就係話，咦點解過咗嚟啲嘢食貴咗啊，加晒價，或者靜雞加價，或者鬼鼠加價？其實就係因為國內資金都係太多啊，咁所以其實唔單止炒樓啦，甚至係講沙粉又炒，奶粉又炒，咩都炒嘅話，咁你其實即係唔單止係有冇樓住問題，甚至其實日常生活裏邊。嗱，我哋負擔越嚟越重咗，但係我哋嗰個人工嘅調升啊，或者我哋工作待遇咧，並冇因為回應翻嗰個社會嗰個生活嗰個困難度而有所改善或者有所調節。咁所以我諗會見到就係話，其實來年政府本身面對即係嗰個財政方面嗰個困局咧，即係並唔會話因為個政府即係盈餘可能多咗或者仍然有盈餘啊而即係啲人會覺得，咦？你政府表現得好好喎。而問題一樣嘢就係啱喺未出預算之前咧，即係有人都會批評財爺咧本身咧，即係守財奴啊，又或者批評財爺本身咧有咁大筆儲備，你做乜唔去還付諸於民等等？係啊，所以即係大家可以計一計條數啊，即係頭先主持都講啦，嗱話免差餉咧就用咗99億。咁電費嗰度咧就係即係每戶1800蚊咧就用咗47億，之後公屋咧就即係幫手交足2個月租咧，咁就用咗19億。咁即係所謂綜援出雙糧啊或者生果金咧又係用咗19億，其實加埋咧只係用咗186億。咁咧相較嚟講咧係連連佢話最拉尾即係資助專上院校嘅200億都係及不上啦，即係真係好九牛一毛啦。咁即係當然啦，即係派糖唔係即係我哋即係民間團體所提倡嘅，應該係一個制度上面改革。佢今次就好明顯，亦都係冇做到一個制度上面嘅改革啦。咁亦都即係所謂嘅派糖，亦都係即係好係咁以即係打手指尾指甲咁樣咁多啦。咁所以其實都即係對於基層嚟講，其實真係冇乜好重要嘅幫助咯。
好，頭先阿 Benson 同 Bobo 都提到稅制改革嘅問題，咁一位就用社會福利嘅角度去切入，另外一位就講緊呢個樓價、土地問題，其實都同呢個稅制係有關係嘅。咁不如而家俾齋 Sir 分享下佢自己。我唔係啲咩財經專家啦，係咪啊？咁但係即係我哋作為一個即係觀察咗香港咁多年嘅人，我哋睇翻呢個咁嘅財政預算案，呢幾年嘅財政預算案咧，你可以感覺咧佢係即係越嚟越捨本逐末嘅，即係我係話越嚟越滋味。即係亦都咧，香港人本身我覺得亦都唔識得去反對一種咁樣形式嘅財政預算案，因為咧其實你諗下，財政預算案就係、如果你個特首係有一個治港藍圖，財政預算案就係喺嗰個所謂 fiscal aspect，即係喺財政嗰個部分，點樣去實踐佢一個治港藍圖嘅嗰個行動計劃綱領嚟，而唔係一啲好滋味嘅去到咧，我究竟係咪俾1億咁樣嚇？即係整個食物銀行都要由你財政司去決定。即係其實你係講緊你俾每一個唔同嘅 sector， 即係譬如話醫療、教育，每一步你再俾幾多錢？可能你咧就喺俾幾多錢嘅時候咧，你會再加話我而家加幾多錢，然後嗰嚿錢咧，我甚至有一啲部分我會指明用途，但係其他嘢你應該係留翻俾嗰個部門本身啊，去再講，去再公佈我喺教育嗰方面，我覺得點樣去運用你又俾落嚟嗰嚿錢，除非你話我覺得。要着重點大學教育，我直接係俾落大學教育撥款委員會咁樣，係嘛？嗱，咁所以咧，你睇下咧，呢個咁嘅財政預算案咧，簡直基本上咧係連格式都唔合格。即係格式上，你根本冇可能俾一份財政預算案咧，你喺度讀埋啲廢話啊，讀埋啲你咩？我頭先聽到某啲位，我覺得嗰啲嘢係關你鬼事咩？點解你而家喺呢度讀啫？係咪？你如果咁樣樣讀咧，你就差唔多人哋叫做聲東擊西，你就識。提升啲繁瑣嘅東西，然後咧就擊走嗰啲要害，唔係擊中，係擊走啲要害，即係嗰啲緊要嘢咧。你喺你有限，你諗下，你已經用咗成2個鐘頭一個財政預算案，但係咧，其實實際上咧喺聽完之後咧，係冇人明到你究竟想做乜。如果你簡單講就係你冇做過任何嘢。點解會話冇做過任何嘢咧？因為你計下舊年嗰個通脹咁犀利嘅話。你諗下，你今年嘅財政預算案喺嗰個所謂銀碼上、名義上，你都要跟翻個通脹加翻上去啦。咁嘅時候咧，你係要話俾我聽，你喺扣除呢個通脹率之後，你實質開支又增加幾多？如果唔係咧，我聽落去咧，每一個位都好似你加咗錢，但係實際上你可能你完全冇加過，因為實際上扣除咗通脹之後已經所餘無幾，係嘛？呢個係第一樣。好啦，第二樣就係即係如果你真正俾一個財政預算案出嚟。你係要根據個施政報告，所以頭先阿 Bobo 都話佢漏，即係唔覺意就會講個施政報告，因為事實上一個喺上半年，一個喺下半年，其實係應該呼應。即係話咧，曾蔭權之前嗰年嗰個施政報告，根本你知曾蔭權呢個即係 hea 爆嘅懶曾係咪啊？人哋就老曾，佢就真係懶曾入定。呢個咁嘅 hea 爆嘅懶曾入定咧，從來咧冇提出過一啲治港策略，尤其喺08年。金融海嘯之後，佢冇提過一個所謂治港嘅策略，即係我點樣去 prepare 香港面對未來嘅金融海嘯。好啦，而家金融海嘯咧就倒轉咗喎，因為美國嘅所謂量化寬鬆加埋中國嘅量化寬鬆啦，成個局咧其實係夾硬扭翻去08之前。所以而家咧係08之前再加上通脹，即係08年之前，而家全球都已經喺度驚緊通脹。咁而家咧你就真係扭翻去08之前，而家全球通脹緊。好啦，咁而家你扭翻08之前全球通脹緊，然後香港嘅樓市仲更加喺呢個夾硬谷4萬億救市裏邊咧，令到香港嘅樓市熱火朝天。好啦，喺呢段時間裏邊，你嘅施政報告唔做任何嘢，然後你呢個財政預算案亦都就係睇唔到你會做任何嘢啦，係嘛？即係包括你提出嘅任何一樣嘢咧。你都冇一個指標啊，即係話我究竟準備要達到啲乜嘢，係嘛？好啦，咁你翻嚟呢度啦，即係你整個由於冇呼應，然後跟住你咧就冇思考，跟住咧你揼錢嘅時候咧，亦都咧有幾個方面，即係頭先你已經不約而同提咗幾個啦，一個稅制好明顯㗎啦，呢個嚇，即係你一個財政預算案，你都要照顧到所謂財政預算本身所面對嘅一個特點，就係話。即係我點樣每年都會開到飯，咁每年開到飯就係個稅制係嘛？咁個稅制嗰個部分嚟講
係點樣可以令到佢更加公平？呢、個真係就係講緊一個100年大計，甚至係50年大計裏邊，或者20年大計裏邊，你需要面對嘅問題。好啦，呢個呢，舊年冇講，前年冇講，大前年冇講，年年都冇講，冇一年佢會討論呢個稅制點樣樣。佢只係呢曾經喺唐英年任內提出過話，考慮要開徵銷售稅，因為香港嘅稅基狹窄啦。咁嘅時候呢，你就冇再討論呢銷售稅，抑或係譬如資產增值稅，抑或係公司利得稅，抑或係甚至薪俸稅，你嗰個增減，其實係要將幾個加埋一齊嚟討論，又有個公眾討論，然後就算佢個公眾共識你唔採用，你都要俾個理由我點解唔採用，然後我而家係準備有一個咩方向。然後咧，如果唔係嘅話，今年呢個800億咪就係曇花一現咯。然後你就借呢個曇花一現嚟到講，所以我唔可以攞嚟隨便派糖俾你㗎，因為呢個係今年樓市特別好嘅啫嘛，明年樓市唔好就唔做得㗎啦。嗱，呢一樣嘢咧，其實係特別喺1997年之前，由1984到1997，由於賣地50公頃，香港進入一個樓市炒賣嘅經濟嘅時候，香港出現個問題，即係話嗰13年。香港嘅社會福利開支主要係靠樓市裏邊賺到嗰啲印花稅攞嚟 finance， 所以97之後突然間一冧市之後咧，香港嗰個福利開支就開始捉襟見肘，於是先至開始推出呢個一筆過撥款，然後一筆過撥款一推出咧就玩死香港嘅社會福利。好啦，玩死咗香港社會福利，即係玩死啲窮人啦。呢頭玩死啲窮人，然後嗰頭咧樓市復甦咧，啲有錢佬更加有錢，但係有錢佬更加有錢嘅呢個格局咧，係會令到啲窮人更加窮。佢攞命嘅地方，佢唔係同97前嘅97前咧，有錢佬更加有錢嘅時候，呢啲窮人係有錢，因為咧佢嗰個當時嗰個經濟嘅結構啊，呢啲係細節要問翻經濟專家解啊。但係總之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嘅現象就係97前有錢佬有錢嘅時候，會漏啲俾窮人；97後有錢佬有錢咧，窮人係越嚟越少錢。咁呢個同地產霸權嗰個架構格局係好有關。好啦，呢個就係第二個問題，就係頭先阿 Bobo 都提過賣地嗰個問題啦。好啦，去到賣地嗰個問題嘅時候，你又係要去做一個政策討論，就係話而家我哋嗰個土地供應、樓宇供應嘅政策，我哋合唔合理？如果我哋唔合理，我哋應該點樣合理化佢？尤其喺97前，其實每年當時嘅香港市民每年都好為意咧。講緊今年落成單位有幾多，明年落成單位有幾多？嗰陣時咧，至少由我92年翻嚟香港到97呢5年裏邊，每年都會講緊呢個數字。但係97之後咧，特別係03之後咧，好奇怪嘅，香港政府唔公佈呢個數字，唔講呢個數字，大家亦都啲傳媒好渣喎，啲傳媒唔會睇呢個數字，亦都唔會每年去報今年成年個樓宇供應個住宅落成量係點。嗱，於是乎咧，到咗幾年後落台，你先至發覺咧，而家係竟然係呢幾年嘅住宅供應係嚴重脫軌，嚴重嘅少落後，於是乎咧，咁梗係今年啲量化寬鬆嘅錢，游資熱錢一到，再加埋你本身嗰個供應失衡，梗係熱火朝天到發神經啦。好啦，咁如果作為任何一個負責任嘅政府，就算你話你唔起居屋，你都應該要話我而家應該點樣去保證個私人單位供應量應該每年有幾多？嗰陣時香港人喺度鬧緊85000，主要就係鬧佢個85000嘅數字太恐怖啫，唔係話你85000即係嗰每年估計應該要有幾多住宅供應量，呢個應該合理，係要 project， 同埋你嘅財政預算案就係要製造一個嘅環境令到佢出現啊嘛，即係包括你話賣地，其實賣地呢部分亦都照計理論上又唔係啱，唔關佢事嘅，不過佢要計嗰條數，即係話曾蔭權要 promise 我每年要賣幾多地。要保證呢啲地係幾多年裏面發展咗，於是乎保證有幾多住宅供應量。呢啲住宅係屬於咩品種？然後跟住你呢個財政預算案就要計啦。我而家每年佢話阿老細話要賣幾多地，我而家就計我個賣地會有幾多收入，係嘛？呢個收入咧又再 generate 呢個住宅供應，住宅供應又有幾多印花稅？呢啲要計翻每一年我要愛嚟點樣使呢嚿錢咯，係嘛？好啦，呢啲嘢全部我唔知你點樣講。總之咧，市民咧睇到咧，即時新聞咧係完全冇任何嘢講到嘅。好啦，呢個第二點，第三點，你一個任何一個社會，如果你係話我要去俾一份財政預算案，就係要推進一個社會嘅經濟發展，帶去某個方向。咁呢個經濟發展有兩個部分，一個就係令到個經濟可以繼續有 GDP 增長啦，即係所謂
另外一部分就係呢個經濟發展裏邊 generate 到嗰啲嘅收益係要分配，即係要甚至要公平分配，或者接近啲公平分配。咁即係話你呢個財政預算案要俾人睇到你點樣樣去投資落個經濟發展，或者話鼓勵投資落經濟發展。即係譬如話我減某啲，譬如話港商喺珠三角，我可能減佢嘅某啲稅項，要求佢譬如做 R&D， 即係研究同發展，譬如咁講，嚟到升格咁，我可以做呢啲咁嘅嘢。另外一邊就係你刺激佢個經濟發展之後，如果你每年預計有幾多嘅可能 GDP 出到嚟嘅，呢啲 GDP 應該用咩方法嚟到分落去社會唔同階層，係咪啊？即係財政預算案就係要話嚟諗呢樣嘢噶嘛。好啦，你政府喺08年金融海嘯之後就喺度提出話咩六大產業，但係咧你睇到呢個香港政府簡直唔係做嘢嘅，你係應該定期公佈嘅。你呢個六大產業啊，咩經濟發展機遇委員會，你做緊乜？你嗰個年限，你做到幾時完？如果你完嘅話，你用乜嘢機制去取代佢？嗰個機制跟住落去再做乜？你做任何嘢係爛尾嘅，你睇下啦。我哋嘅數碼講到今日冇人再講啦，已經變咗貝沙灣，貝沙灣都冇人再講啦。賣咗地，賣晒嗰啲豪宅之後，就代代平安，大家就算數，當嗰個地方唔存在啦。好似講六大產業咧，產業係啊，佢都好 brief 嘅喎，即係佢好佢梗係啦，不過係即係抄翻咧，係即係好短啊，每一個篇都係好睇到啊，最多環保業嘅時候講環保嘅時候講話點樣去買啲電車啊嗰啲咁樣，或者歐盟咩巴士啊，撥下地起醫院啊，撥下地起私立大學啊，咁樣就叫交代咗所謂六大產業啦。嗱，好明顯呢個就係第一係曾蔭權嘅失職啦，因為曾蔭權冇做嘛。曾蔭權失職之後，你呢個咁樣嘅曾俊華梗係唔敢咬你個老細啦。於是你咧就即係幫佢輕輕帶過，但係你又唔敢話唔提喎。你唔提人哋就直情問你，咁你個六大產業去咗邊啊？咁你自己都覺得死咗面懵啦。你個胡鬚曾，你都面懵，於是乎你就喺度講話，我六大產業咧我哋做咗呢樣啊嗰樣啊，咁就做咗嘢。其實係乜嘢都冇做過。好啦，如果我相信就算曾蔭權係懶，為非你曾俊華嘅權限，你都係有啲嘢可以做嘅，甚至你可以提議翻俾你老細，你應該做嘅。即係你六大產業裏邊，譬如你話我醫療係要搞醫療，甚至旅遊式醫療，或者話即係嗰啲國內大款有錢人落嚟睇醫生，住豪宅醫院，然後俾錢你賺。我哋嗰頭嗰啲。好啦，得。咁你都應該講下，我應該撥一嚿錢，譬如話落去呢個大學撥款委員會，專門俾大學做醫療研究，呢啲醫療產業研究係咪啊？你應該要有嚿咁嘅錢等咗出嚟嘅喎，呢啲係好手板眼見嘅，即係唔使你係專家，你都識得講，你應該咁做 R&D 係嘛？冇噶嘛嚇，咁你話譬如話你舉例，你而家面對80後嗱，呢啲成分報告，如果對80後嚟講，簡直你應該即係你再睇下啦，應該話咧。有膠樽掟鐵樽、玻璃樽掉俾佢啦，掟個 Molotov cocktail 俾佢啦，叫佢嘆下啦。因為點解你直情火上加油啦？你而家80後點解啊？俾1億你啊？幾多錢啊？做呢個咩創業啊？係咯。創鬼啊！你諗下，你由08年金融海嘯之後到而家，你3年嚟對80後，你有任何經濟政策俾個80後咩？呢啲喺國內嘅 term 就叫俾政策。俾一個政策意思，即係咧，我俾一個 policy directive 係針對你呢個群體需要，然後另外就再根據呢個 policy directive，我俾一嚿錢作為嗰個資源，甚至我要求常設某個機構或者某個政府部門 direct 去幫你做呢一樣嘢，咁你先至叫俾政策。你而家冇嘅全部。喂，有樣嘢其實大家小心啲，因為如果你真係好啦，好知面嘛你啊！我睇第130項，我建議由2011到12年學期起放寬按入息審查機制獲取全額學生資助息上限。咁然之後就話估計呢個措施喺2011到12年可額外俾75,000個，但係記住喎，因為其實咧334學細咧，其實會多有差唔多多1倍學生咧係3分2大專學生去大專院校。係。咁所以你去解讀，政府俾多咗嘅時候。記得留意就係話，原來當年因為有2批學生，一批係中產學生，一批就係334學生去。咁所以呢個增多究竟係虛招定實招咧？大家都心知肚明㗎啦，基本上。係啊，嗱，即係話我而家講到呢個位啦，即係話大家可以睇到咧，無論從你個稅制本身，
從你呢個即係所謂地產霸權嗰個問題，你有冇嘗試去解決？即係特別係解決香港人住屋需要。第三就係咧，由你呢個所謂成分財政預算案係咪作為一個政府喺側邊，唔係叫做干預，而係要去輔助社會向某一啲產業進發，或者話整個社會繼續保持經濟增長。你作為財政措施手段，你究竟有冇做到任何嘢？呢啲嘢係全部食白果，全部欠奉啊！所以阿長毛用白果掟你係啱嘅。你呢個咁樣嘅白果胡鬚佬我原來係掉白果。係啊，掉白果，係食白果真係。係啊，食3樣嘢啊嘛，係咪啊？咁你話啦，即係我真係唔識點樣形容呢一份叫做財政預算案即係呢一個係從來唔合格嘅財政司，從來俾人睇唔到你有任何 credential 你合格作為一個財政司你識講啲乜嘢，同埋你有啲乜嘢講咗，同埋有啲咩唔講。你可以喺一份財政預算案裏邊講咗一啲你唔需要財政司佢講嘅嘢，然後有財政司要講嘅嘢，你就大部分你都冇講，我都唔明白你點樣去做一個財政司，即係攞命。阿齋 Sir 講到即係六大產業嗰個問題，掛鈎產業，死即係其實佢自己去回顧翻自己六大產業嗰個情況，其實嗰個數字都比較肉酸嘅，即係佢講話09年僱用嘅人數係比08年係不跌反升，好似好威，但係其實係升咗1.7%啊。即係冇升啦，係啦，咁喺個 GDP 嘅比重咧就由08年嘅7.6%就升咗去8%，即係升咗0.4%。咁佢似乎都係覺得有啲成就，咁所以好特別強調嘅一啲嘢嚟。如果你用名義通脹已經可能喺嗰度咯喎。咁但係有趣嘅就係其實佢而家就除咗六大產業，仲加咗2樣嘢，就係呢個葡萄酒貿易咧，同埋呢個發展新。即係佢擦唐英年鞋，因為佢係未來特首。呢個咁嘅賤人唐英年咧就最中意飲紅酒，於是乎你就喺度講紅酒。嗱，呢點我都要講一句嘅，補一句。你喺度咁樣搏命加煙稅嘅同時，你唔加酒稅，仲促進啲。咁你係咪賤人一個？你即係話叫人嗱，如果你加煙稅嘅話，同時你其實我有冇睇到嗱？大家如果睇個細節，佢有冇同時加錢落去嗰個反吸毒？唔係反吸煙。唔係啊，唔係反吸煙，係要反吸毒。因為呢個就係大部分人都唔明白嘅一個問題啊，就係話你加煙稅係逼啲人去吸毒㗎嘛。如果嗰班人潛在嘅所謂 drug addict， 即係佢係要去吸某啲嘢嘅，你冇煙俾佢食或者煙貴過毒品嘅時候，佢會唔會走去吸毒咯？事實上呢一個問題，你如果冇去詳細研究嘅，你係好大鑊㗎。你如果趕啲人去吸毒嘅話，佢哋更加依賴黑社會，黑社會更加猖獗，你就仲攞命過去依賴呢個即係煙草商。嗱，咁所以咧，你有冇喺同時防止呢班人流去吸毒啦？嗱，如果你冇嘅話，你係一個完全冇遠見嘅一個所謂嘅政客，係咪啊？或者一個爛官僚。好啦，除咗吸毒咁啊，就係吸煙啦，係咪啊？好啦，仲有飲紅酒啦。如果佢有addict嘅傾向嘅，佢或者係有需要去嘅，佢可能去轉去飲紅酒嘅喎，或者飲酒。咁飲酒本身嗰個健康嘅危害會唔會細得過吸煙咧？係細得過吸煙。好啦，你而家咧就一面倒咧，紅酒就 liberalize， 仲要喺度讚佢，你而家整成扎生意喎，幾好咯。咁於是乎咧，我就繼續紅酒免稅，煙咧我就抽到啲。嗱，呢啲咪就係唔公平嘅政策同埋愚蠢嘅政策所製造出嚟嘅。喂，揸 Sir 咁講，即係話，如果假設阿糖咧係中意煲煙嘅，咁可能咧就發展成為一個叫煙草業集散地咯，雪茄集散地咯，高級雪茄集散地咯。高級雪茄毒集散地咯。係其實佢，因為我都覺得即係今次嗰個財政預算案咧，其實舊年咧坦白講，對於我嚟講咧係有少少驚喜嘅。即係譬如話，無論佢講緊一啲即係資助基層學童嘅一啲津貼啊，又或者係即係佢話考慮研究即係交通津貼啦。舊年喺財政預算案嘅時候講，咁其實呢一啲都係意外係見到好似係即係好似好耐未試過見財政預算案咧鬧得少啲嘅咁樣，但係即係今年咧就變得係即係好老調啦。唔好意思講啊，即係唔好意思得罪講句啊，唔係得罪阿 Bobo， 不過係問題係你整體香港市民對財政預算案嗰個期望已經係校到好低，校到好低就話一個守財奴嘅政府可以唔俾翻錢你，你覺得理所當然，於是乎你就覺得哇突然間肯俾少少交通津貼我，哇
叫驚喜，講啱嘅。喺呢個場景底下，佢係叫驚喜。咁但係你睇下今年個交通津貼出嚟幾久啊？呢樣嘢，你無情情做乜要將成個行政制度改晒佢啫？你如果話天水圍、元朗、屯門呢個交通津貼行之有效，咪將佢全港擴充佢咪係咯？你使乜要再重新搞過一種新嘅入息審查制度啫？所以嗱，你話就算交通津貼佢都搞得咁久，但係呢個係官僚制度問題，唔關佢財政預算案事，我都話可以有佢。但係問題就係、淨係交通津貼一兩樣嘢，或者話照顧下某啲弱勢人士，呢、個係其實喺舊年嘅場景係由於個貧富懸殊已經去到好大。舊年係嗰個公佈就話2009年公佈香港嘅貧富懸殊差唔多係亞洲區最高嘅。咁你先至開始做丁屎咁多嘢，咁我哋香港人咧就係即係太過縱容呢啲咁樣嘅難判，即係你話你由頭到尾冇做過嘢，而家我哋都唔識，因為我哋嘅所謂啦，即係香港有好多中學生讀埋呢個咁嘅 EPA， 即係爛嘢，或者啲 post study，即係或者你 post study， 或者話你嘅 history 成日都會讀關於香港係點嘅時候。其實係冇教過你一個基本上財政預算案應該點分析。不過其實都見到係嘅，即係我覺得交通津貼嘅即係擺到明其實係低收入補助啦，但係而家做到究竟係低收入補助定交通津貼咧，咁啊就即係奇奇怪怪啦咁樣，面目又好模糊啦。其實財政預算案都係嘅，即係教壞細路嘅。財政預算案正如齋上頭先講，其實應該就係實踐緊施政報告嘅理念嘅一個即係財政嘅理念嘅準則嚟㗎嘛。但係佢而家變成咧，好似半年一度嘅施政報告咁。同埋咧，有一重要就係頭先講到交通津貼啦。咁點解要交通津貼？就係因為話交通搭車成本真係好貴，又冇人講到關於點解我哋車費咁貴啊？係唔係即係作為一個單係加？呢個咪就要翻去97前嗰個玫瑰園計劃咯。喺你大家咧就太後生嘅，特別係80後就唔知㗎啦，90後更加唔知，因為你啱出世。你知道喺80年代去到80年代尾啊，香港人仍然係每日 suffer 緊啲交通嗰啲問題，好痛苦嘅。每一個地方啊，都係痛苦一大輪成10年，痛苦到一個地步咧，啲人咧差唔多要暴動啦，佢先至去做一樣嘢俾你，譬如東區走廊如是，大老山隧道如是。好啦，到咗90年代初啦，由於呢個6四事件之後咧，為咗要 jump start 翻嗰個經濟，於是乎就搞呢個玫瑰園計劃。呢個玫瑰園計劃咧，為咗要使大嚿錢，呢個係馬卓安特登當時英國首相嚟去中國，為咗要攞到呢嚿錢，所以乖乖地6四之後打破呢個西方制裁嚟中國叩頭，然後攞呢嚿錢，呢嚿錢當然擺明係俾英國佬賺嘅。咁擺明俾英國佬賺咧，於是乎就有咁大 jack 到咁大，即係話乜嘢都要大興土木起。咁就結果係有一個後果，呢個後果係好嘅，就係話咧，當時 plan 落就係將全香港所有交通嗰啲命脈打通晒佢，即係話咧，即係全部本來香港應該有路嘅地方，以前死都唔肯支錢起嘅。終於嗰次一次過一鋪過起晒，譬如話屯門公路拉直佢啊嗰啲，全部都係唔等時 plan 落嚟。好啦，西鐵啊，咁全部係嗰陣時 plan 落嚟。好啦，但係問題就係喺呢個咁樣嘅交通格局裏邊咧，你都由於呢個交通格局，於是佢就可以搞呢個天水圍式新市鎮，將啲人懟到最遠。好啦，但係個問題跟住落就係話，對於窮人嚟講，究竟俾幾多錢搭車出嚟？佢就完全唔考慮啦。跟住中間為咗要未俾某啲人濕水，俾呢個中信泰富死人中信泰富濕水，於是兩條東西隧就俾佢起嘅，嚇俾佢起定係賣咗俾佢，我唔知嚇。好啦，總之咧就係俾某啲人去起嘅時候咧，要益某一啲財團，於是就攞嚟 build and operate and transfer BOT 呢嚿咁嘅嘢。好啦，BOT 呢嚿咁嘅嘢咧，結局咧你就成個本來已經打通命脈嘅香港交通格局咧，就俾某兩個私人財團卡住咗，佢攆住你條頸，佢就攆住你個東西隧，唔肯低，即係同一個價格俾你過海。你其實只要同一個價格過海，佢自動就調整，自然你就會出現個問題就係、是，好似而家你話西隧行嘅時候，去到中環嗰邊係冇路行嘅咁，其實呢個唔會出現嘅。如果你俾佢全部同一個價格，佢自然就一早塞，你個路政署就一早要 plan 點樣打通嗰度嘅經脈，佢結局係冇嘅。因為咧，從來都冇人行嗰條路。嗱，結局咧，你就成個交通格局，亦都你為咗維持呢個地鐵嘅壟斷，於是你就任得啲巴士加價，於是你就加到嗰啲天水圍咧冇雷公咁遠，就貴到啲，於是啲人咧就封死喺裏邊。嗱，你啱啱淨係一個交通環節就可以整死你成個社區。如果唔係嘅話，如果你天水圍啲人搭嘅車個價格，例如比較接近上水，
佢都會出多啲九龍，佢嗰啲人嗰個生活都冇咁慘烈。如果唔係咧，就最後就變成天水圍的夜與霧咁樣嘅格局嘅社區咯，係咪啊？好啦，咁所以你話成個交通嘅格局，你又係喺一個施政報告，你從來唔會諗下我點樣做，係咪啊？幾年前一路有呼聲，你要買翻，佢會唔會話買翻咧？係咪啊？好啦，譬如或者話今年舊年到今年，房委會開始知道啦，開始出聲啦，我而家就嚟使晒啦嗰嚿錢，賣領匯賺嗰嚿錢就嚟使晒啦，就嚟使晒嘅時候，將來仲可唔可以起公屋啦？嗱，呢個彭美拉箱政府，呢個彭美拉箱政府差唔多好似97夕陽政府咁嘅，佢就係咧，我最好咩都唔好做，你最好乜嘢都掟晒俾私人市場，你咩都唔做就得啦。佢而家睇佢個格局咧，就嚟，如果我睺晒所有嗰啲最窮嘅人之後，香港嘅人口動力減弱，冇人生仔咧，之後咧就永遠都唔再起公屋啦，俾翻你哋自己搞啦。嗱，於是乎咧，房委會冇錢，佢唔會再諗點樣注資俾房委會，然後咧。舊年800億落嚟，你而家睇下使咗幾多？俾呢個強積金嗰個戶口，嗱又唔係俾嗰個人可以自己攞翻走嗰嚿錢嘅，嗱呢個就係舊年即係社民連掃場嘅時候所出，前年社民連掃場嘅時候所講嘅嘢嘛，話要去呢個強積金嗰嚿錢係等落嗰個戶口，係嗰個市民可以自己攞翻走噶嘛，佢就唔肯俾嘛，即係話嗰嚿錢其實係攞嚟益嗰啲叫分佬。你今次又益分佬，益1億就200幾億就俾咗佢啦。嗱，其實你如果呢200幾億唔俾，如果你嗰度仲有180億嗰啲紓困措施，嗰啲紓困措施你有啲係可有可無嚇，特別係嗰啲咩？雖然我係中產，我受惠，我都要話其實係可有可無嘅。如果你呢啲全部慳翻，呢度講緊400幾億，你一攞出嚟，你已經可以即刻開始搞個全民退休保障啦。嗱，呢啲就係呢個所謂賤格政府嘅所謂。就係佢寧願永遠都唔搞全民退休保障，佢都要攞200幾億去派俾啲分佬，俾啲銀行家益佢哋。所以你話呢個叫賤格政府。我估即係其實大家有個共識，其實就係講緊要成個稅制一個改革啦。咁其實齋 Sir 都提到可能成個產業都要改革，即係其實你見到即係啱齋 Sir 提過，即係響我哋嘅強積金戶口加呢個4000蚊定6000蚊。即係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其實變相呢個支援呢個金融業嘅一個政策啦。其實你再睇其他，譬如其中一個好有趣嘅就係呢個抗通脹嘅措施咧，就係咧叫我哋去買呢個官方發行嘅債券嘅，就係又係益銀行家。咁其實某程度上就叫我哋繼續俾多啲錢落呢個金融市場嗰度咧，嚟到去抗通脹。咁但係如果你俾多啲錢落去金融市場度，即係熱錢更加多，係咪咁樣會抗到通脹，定係令個通脹更加上升咧？咁呢個即係好值得思考嘅問題。嗱，我頭先提到就係其實呢屆係最後一屆政府咁滯啦。咁其實去到呢個新嘅領導人會上台，係咪有一個缺口俾民間團體去組織一啲比較共同嘅綱領，去斟酌住我哋嘅產業結構或者一個稅務嘅改革，去做一啲嘢去抗爭，去到爭取一啲我哋嘅議程。咁其實3位覺得，如果可以咁樣做嘅話，其實嗰啲焦點可以放喺邊一方面？就相信點解？咁嗱，如果你話基本上政府咁多年去制定財政預算，又或者其實大家都見到基本上來來去都係為咗即係回應翻社會上面一啲人嘅一啲佢覺得係一啲噪音啊，而派下糖啊，又或者其實我哋唔理解到所謂派到所謂錢背後，究竟係你真係自己落袋啊，落咗幾耐袋啊，定係其實你即係俾一間中間人喺度落格嘅話咧？我覺得其實我諗呢個時候我哋應該係叫出翻而家即係財政預算案裏邊一啲即係一啲恒常或者理所當然嘅一啲講法，譬如話派糖背後會唔會其實我哋根本攞糖轉頭俾人攞咗，又或者嗰粒糖得翻半粒，又或者第二樣嘢就係話我哋會唔會再從一個好根本嘅角度，譬如話稅制改變啊，又或者制定財政預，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咦，制定財政預算案，即係咪只不過係一班即係高級公務員加呢一個即係局長自己心合唔決定啊？定係其實我哋可以真係參與咯？當然嗰種參與唔係話之前即係揾人連兩撇胡鬚，如果我係財爺乜乜嗰啲，即係嗰啲垃圾嘅一啲政治宣傳，而係真係民間組織或者民間社會，其實真係可以喺財政預算案嘅制定過程裏邊，真係有一個好重要參與角色。我諗希望喺透過呢一度慢慢改變到嗰一種即係非常之消極啊、悲觀啊，或者一種即係被安排嘅嗰一種即係感覺咯。即係我覺得係其實咧倒翻轉
係話啊有啲人會覺得啊喺任期咧最後嗰啲一兩年咧其實會係即係都唔會有大嘅變動㗎啦咁樣。但係反過嚟咧，即係我係即係更加覺得咧係即係最後嘅呢1年零4個月嘅任期咧，其實如果係真係有啲乜嘢嘅重大嘅即係政策上面嘅即係改動嘅話咧，其實係呢1兩年先至係最黃金嘅時候。咁其實即係譬如話係即係你見到交通津貼頭先有講過提到呢一個例子咁樣咯。咁其實即係政府係會更加容易係妥協啊，或者係即係我哋更加即係可以咧係去聚集到個民間個力量。因為其實對於我嚟講即係我自己認為咧，其實今次咧喺工會或者係即係公民嚟講啦，咁即係其實係可以即係嘗試係透過即係中止辯論嚟去即係要挾政府咧。咁即係固然呢一方面咧就係即係其他各大政黨都要係面對選舉呢一個即係面對選民嘅呢一個理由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即係我覺得對於即係工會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即係試驗或者一個嘗試嚟嘅。其實即係其實之前可能早期即係我即係純粹拋出嚟討論啦，即係我都會覺得譬如好似最低工資咁樣，咁其實即係因為一個即係咁重大嘅即係議程，其實都即係似乎即使係話最終係28蚊，亦都唔即係唔等於係話即係去否決咗佢先，咁然之後再爭取一個33蚊嘅目標。但係即係可能交通津貼亦都會覺得今次嘅嗰個即係可以即係 dual power 嘅機會咧係會大過喺最低工資嗰度。咁所以其實亦都可以促成到咧，即係今次嘅即係一個對弈嘅處境咯。咁所以即係我都覺得呢年紀咧，其實係即係聚集民間力量係好重要。如果頭先即係主持講話啲乜嘢嘅主題咧，即係我都會覺得即係頭先我所講嗰個即係土地嘅改革同埋即係稅制嘅改革，就係一個即係重要而係呢2年係值得係即係深入討論嘅時候。如果講土地改革或者稅制改革，即係其實稅制改革係一個好複雜嘅嘢。其實即係我哋民間團體有咁嘅智慧處理咁多好零碎或者好技術性嘅資料，其實相當困難。即係有冇一啲口號或者一啲特別綱領，其實可以係其實諗到出嚟，可以係即係譬如會唔會係土地增值稅或者資產增值稅呢一啲咁嘅嘢係特別主導？唔好咁樣諗，唔好咁諗。其實民間冇理由覺得我哋自己做就好困難，因為政府嘅有好多嘅資訊，佢都係需要公開，或者你有權 demand 嚟攞。其實而家個問題咧就係你可以咁樣睇啦，就係民間咁多年嚟咧，從來冇人咧民間自己提過民間嘅財政預算案。即係你其實係應該長遠有個運動，就係咧由嗰啲民間有關心呢個即係香港社會未來嘅人。你除咗係喺個所謂嘅 policy， 即係政策嘅層面要求某一個政策方向之外，你其實係應該自己嘗試去 work 一份，即係話唔同人唔同部門去幫手 work 咯，係嘛？你揾學者，你揾一啲民間嘅經濟嘅學者，你揾啲民間嘅即係參與金融業嘅人士，係嘛？佢有心嘅，佢都可能可以幫你一齊諗到寫一份咧民間嘅財政預算案，就係希望譬如話，如果譬如話我希望係發展經濟嘅，我咪揾翻嗰啲從業人員咯，嗰啲廠商啊或者諸如此類嚟一齊嚟到傾翻一個方面，就係每一個唔同嘅方方面面嘅人嚟到集合，做一個民間嘅財政預算運動，就係要求你應該點樣。嗱，如果你冇一個比較詳細嘅，只係流於口號式嘅民間嘅財政預算案嘅要求，而唔係一個民間嘅財政預算案咧，你係冇一個 counterpoint 去同佢拗嘅。你係拗唔到嘅，佢每一樣嘢就對一堆數字嚟話俾你聽，我做唔到嘅，咁佢就永遠都係一個 hea 爆嘅財政預算案。即係有兩點即係都覺得係可以 highlight 嘅。第一個咧就係即係其實之前咧即係都喺舊年啦提出過即係醫療改革嗰個報告書啦。其實今次咧喺即係 budget 嗰度都有提出嚟啦。咁其實即係舊年嗰個醫療改革其實都係有即係非議過，又話佢呢一個即係自願性質嘅醫保計劃咧，其實就即係根本係只係解決咗即係醫療改革第一期嘅一個諮詢文件入面，即係講緊有即係4、5項嗰個重大即係需要係去改革嘅題目入邊，其中之一個係有關醫療融資嗰個部分，只係咁佢呢一度就只係講到話即係重申翻話即係政府唔會咧係去縮減對於公共醫療嘅承擔嘅，咁咧就會增加到17%咁樣。但係其實咧，即係如果係去扣除翻個醫療通脹咧，其實咧係不加反減嘅，即係明加就實減其實，就係因為即係你扣除翻個醫療通脹嘅原因，咁所以其實即係呢一個係其中之一點咧，係即係係要即
指出翻嚟，其實佢根本就即係誤導緊公眾啦呢一度。咁而喺呢一份 budget 亦都即係佢有講到話增加嗰啲資源咧，係去即係支持嗰啲基層醫療啊，講話咩擴大嗰啲社區嘅醫療啊，或者精神病康復者啊等等咧。咁其實都係即係似乎都係冇，即係只不過增加咗一啲即係資源，其實即係冇乜係一啲真係比較即係根本性地係去改善咧基層醫療嗰個模式同埋服務咁樣。咁即係無論喺醫改嗰份文件入邊，又或者其實佢啱啱去年年底咧提出嗰個基層醫療嗰個推廣運動嘅文件，其實都係冇提及過。咁所以其實即係呢度係喺醫療上面嘅一部分啦。第二個即係民生嘅項目咧，就係其實近年咧係都有好多民間團體嘅呼聲，譬如係講緊全民退休保障咁樣。咁其實佢今年咧即係除咗係講緊話注資6000蚊去即係強積金戶口之外，其實針對咧係退休保障嗰度咧係完全冇任何提，即係連一句説話都冇提及過。咁所以即係都見到佢係冇完全即係冇回應到呢一個即係咁多年即係嘅民間嘅訴求咯。所以我覺得其實民間嗰個財政預算案咧，我諗最主要目的咧就係去抗衡，甚至去挑戰翻主流，即係政府嗰個財政預算案裏邊，我哋理所當然所謂派糖啊，又或者其實嗰個措施背後嗰個加幅，其實根本同嗰個現實脫節嗰一個狀況。我哋現場觀眾嗰邊有現場觀眾有冇啲意見想發表一下？其實我自己嘅立場同大家嘅一致啦，但我想提一提就係有樣嘢，因為我自己親身經驗啦，我自己都係住公屋嘅。咁當政府話公屋可以俾租，即係幫你俾租喎，跟住咧我附近啲鄰居嗰啲師奶就全部都好開心啦，就話好開心啊可以俾租啦，跟住譬如電費幫你補貼啲咧，佢哋又好開心。咁我自己係一個90後啦，咁我啲同學咧就話7月暑假嘅時候書簿費可以俾多1000蚊咯喎，跟住又好開心啦。咁我就會諗其實我哋係咪真係要為呢啲嘢咁開心咧？我哋為呢啲嘢咁開心嘅時候，我哋應該憤怒嘅係點解我哋搭車咁貴啊，寫咁貴啊？點解加煙稅嘅時候又唔加紅酒稅啊、遺產稅啊呢一啲咯？即係唔好淨係開心咯，而係要憤怒或者要為另外一啲嘢唔開心。講得好好啊！我想回應你一句。今年係得有線咧做咗一個部分，特別去訪問一啲人就係過去呢咁多年派糖派幾都派唔到去嘅。呢個賤人財政司今年又係冇派俾嗰班人。其實佢哋要求嘅派法就係澳門式嘅派法，但係大家一陣細心啲諗下，點解佢死都唔肯用澳門式派法？就係跟你個身份證就每人派1嚿錢啊嘛。點解佢死都唔肯咯？點解呢個政府咁賤格咧？即係就算你6、7年嚟，你只要派1年啫，你唔係永遠都係派落嗰啲公屋度，永遠都係派落嗰啲綜援戶度。咁有啲人就啱啱卡住喺度，嗰啲住板間房係私樓板間房嗰啲人就永遠都收1毫子都收唔到。今年有線做咗呢個即係專題報導喺嗰個新聞裏邊，但係呢個財爺仍然係繼續1毫子都冇做俾嗰班人。哇！呢個係 grossly unjust， 我哋叫做極度唔公平嘅。即係你呢個社會，如果你係要幫窮人，唔緊要，你幫多幫少都唔緊要。個問題就係你係要公平，即係你係要俾到所有人都有啲嘢受惠。你如果你永遠嗰啲政策都係咧過咗某啲人受惠唔到嘅，呢個係一個好可恥嘅做法。呢個可恥嘅做法其實個後邊有幾個原因，大家要繼續諗啊，大家要繼續分析。其中一個就係你嗰啲官僚嘅冷漠，就係咧淨係俾某啲官僚就可以做到嘅，即係根據現有嘅嗰啲嘅網絡做到嘅，即係你直情落房委會，咁房委會做咗一筆過勾銷咗嗰啲數，咁就得啦，咁係咩都唔使做啦。佢就唔需要走去跟個身份證去所謂私交揾嗰堆人出嚟，然後去另外即係入去個帳俾啲錢，佢就唔做啦。退稅又係咁啊，即係永遠交稅嗰啲，咁嗰啲板間房嗰批人就永遠又住唔到公屋，又攞唔到綜援，又交唔到稅，佢乜嘢都收唔到。有冇搞錯呢個？其實咧，即係佢講緊土地供應咧，都即係我而家睇緊新聞，其實都講得好恐怖啊！跟住講到話，有52幅土地咧係會即係可以供咧即係供應出嚟啦咁樣。但係咧，其實係根本實際上賣地係賣9幅嘅啫，其他都係勾地表嚟嘅。即係我哋睇翻舊年嗰個數字，勾地表係有46幅，但係實際上咧係被勾出係得8幅嘅啫。咁所以其實佢講到52咧嘅話咧，其實即係可能香港即係又係勾9幅，咁啊即係冇進步啦。即係其實所謂叫增加供應咧，去照啊。係啊，即係都係數字上
齋頭先講嗰點，即係嗰啲所謂三無人士嗰個慘況，即係其實我估可以想像得到，就係開始我哋今日呢個節目開始嘅時候就曾經提過話，呢個財政預算好瑣碎嘅。咁其實係咪某程度上係反映住即係政府或者財爺要向唔同嘅利益團體佢哋爭餅仔嘅時候要交代咧？對住每一個利益團體都可以講，我為咗你嘅一啲訴求做一啲嘢。咁咁啱呢啲三無人士係咪就係一啲冇被組織起嚟啊？佢哋個政治力量比較薄弱，冇一啲政治代言人嘅一啲人士。咁佢哋個政治勢力弱嘅時候，自然我哋呢個政府歷年嚟都係會忽略咗佢哋呢樣嘢係咁樣。咁所以其實即係如果有人聽到呢啲説話，即係對嗰啲人士比較關懷，其實係咪可以考慮翻組織起一啲人，形成一股政治力量去爭取翻佢哋應該有嘅嘢咧？做一個三無協會咯，咁日日都去示威咯，掉樽咯。發表下。我啱啱聽落嗰個注資落強積金嗰個，其實我覺得幾啱意，因為講緊前年6000蚊係俾低收入人士嗰度已經係好大爭議㗎啦嘛。咁而家佢嘗試擴大到去到每戶咧，佢做咗一種好虛假嘅普及性喺度咯。即係講到好似即係前年其實就講緊跟澳門派錢，但係我就包嚟強積金。咁而家就講到好似每戶都有，咁但係實到最尾亦都係留唔落啱啱阿齋 Sir 講過嗰啲三無人士咁樣。咁佢而家240億，我覺得嗰個金額係更加離譜咯，比起前年嗰陣時。係啊。咁其實喺即係有啲細節上邊嘅嘢喺個財政預算度有特別提起嘅，譬如就話大市場小政府，我哋聽咗好多年，有曾蔭權上任開始講。咁今次財爺就特別講一個叫大社會嘅，就話咧我哋應該好好利用充裕嘅社會資本，鼓勵更加多呢個跨界別嘅合作，發揮我哋嘅團結精神，共同推動社會同經濟發展。咁你見到即係譬如我哋見到喺安老服務，其實呢幾年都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即係話其實好多老人家需要住呢個需要養老服務，咁但係等到佢哋過身，其實仍然都係入唔到冇床位俾佢哋住嘅咁樣。咁而家就話增加咗開支去即係所謂優化或者完善呢個買位嘅服務啦。咁但係我哋見到其實背後嘅含義就係話同埋喺醫療方面，你見到佢話繼續試驗呢個長者嘅醫療券，其實呢一啲都係講緊政府好似有啲加大開支嘅措施，但係其實佢仍然係依賴緊一啲私人嘅部門啊或者牟利嘅機構去提供呢啲公共嘅服務。咁呢個係咪就係佢所謂嘅一個大社會嘅一樣嘢？咁呢啲靠非政府部門啊，繼續去依靠一啲甚至係一啲牟利嘅私人診所去提供呢一啲我哋公共服務，其實對我哋成個生活有咩影響啊？大家可以喺呢方面。其實佢呢個所謂大社會係一個託詞嘅啫，佢個託詞就係即係大市場小政府，其實佢就嗰個重點就係個小政府，即係我政府唔使做嘢啊嘛。好啦，咁但係佢話係咪真係小政府咧？唔係喎，無情情整個交通津貼做乜要突然間資產審查，又要預留成唔知幾多億咧，係俾嗰啲政府部門去增加呢個資產審查嘅開支咧？即係你可以睇到呢啲係典型 Max Weber 講嘅呢啲咁嘅 bureaucracy， 呢啲咁嘅官僚架構咧，喺任何位可以膨脹自己，佢都膨脹自己。只不過咧要去做嘢，佢就永遠都收縮。就話呢個叫小政府。好啦，跟住佢話大市場，意思即係咧將啲嘢交低俾市場，我政府唔使做。而家話大社會，其實係同一個理念，即係交低俾社會，我唔使做。即係話如果安老服務我可以交翻俾社會，等你啲人自己養老豆老母，我政府就唔需要幫你搞安老服務啦。其實嗰個目的，佢後邊嗰個嘅潛台詞就係呢一個啫嘛。其實唔係乜嘢偉大嘅構想嚟㗎。佢將佢自己偉大化啫。即係頭先主持提出呢一個咧，其實都見到咧好多嘅民生事務上面都係用 coupon 嘅形式嚟去處理嘅。即係無論醫療券啦，又或者而家佢哋喺教育啊資助即係學童咧係去參與課外活動啊，或者係買書啊咁樣，或者係即係而家其實都係咧，即係資助你俾錢你係去即係然之後啲錢其實只不過過翻去企業嗰度。咁其實呢一個咁嘅形式咧，即係我喺醫療上面都會講，當然會產生醫療通脹，即係會推動醫療通脹問題啦。其實即係用 coupon 形式係會令到咧係即係呢一啲提供民生福利嘅一啲即係企業嘅係嗰啲金額係會導致即係不需要嘅通脹㗎嘛。咁其實即係呢一個係即係究竟係咪一個咁樣一個好嘅方法咧？定係其實應該係即係增加嗰個公營係嗰個服務提供咧，定係一啲咩方法咧？即係我自己都未有個定案，但係我覺得係即係頭先主持人提出，其實都係好值得討論咯。同埋啱諗起到一樣嘢就係話，即係好多時你會見到政府用一種好間接形式去到幫助市民啦。咁頭先兩位講者都提咗一樣嘢都幾好，就係即係你講即係通常如果譬如話我係幼稚園嘅負責人，或者可能我係老人院負責人，咦？政府出新措施喎，即係可能俾一啲即係一啲唔係非現金形式嘅津貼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士喎，咁可能佢會覺得一樣嘢就係，咦？我
我今次係一個發財或者發達嘅機會。咁所以其實慢慢會發現到就係話，成個財政預算案響將啲措施去落實之後咧，會發現一個現象咧，就係話反而造就咗某一啲人咧，某一啲即係牟利團體咧，突然間好似咧有筆即係政府醒落嚟嘅錢啦，俾佢。咁久而久之咧，我幾懷疑就係呢一啲人會唔會反而成為咗即係支持政府啊或者抱建制力量咧？反而呢一樣嘢我會有一個咁嘅諗法。即係譬如喺講社會企業嗰度，咁政府而家由於佢要提倡社會資本，咁所以都好重視呢個社會企業啦。咁佢而家就話預留多呢個1億1千萬，咁預留多1億5千萬，喺未來5年咧就推行呢個社會企業嘅計劃。咁但係呢啲社會企業如果誕生咗之後，佢長期依賴呢個政府嘅資源，咁係咪其實都喺政治上係冇可能嘅成為一個進步或者一個抗爭嘅力量咧？其實只會最後都係成為一個管治嘅一個伙伴咧。咁我估係咪變咗另一個工聯會都可能？即係最近都有啲社會企業好似係同大家講係應該話啲人即係唔長進啊，即係失業係自己責任啊，諸如此類咁嘅嘢。咁其實呢啲係咪會助長咗啲社會企業嘅保守性？咁同埋社會資本本身，你要有社會資本係靠乜嘢咧？係靠可能同你個物質條件都有關係。你咁強調社會資本，其實係咪變相緊鞏固緊現有個階級不平等咧？因為你始終窮人嘅社會資本必然係比呢個有錢人啊，佢哋人際網絡係比較少，識到嘅有資源嘅係比較少。咁如果政府唔從一個即係翻去3位講者最初講嗰個問題，就係成個資源再分配、稅制改革，你冇一個資源再分配，由富人將啲資源分配到去一啲低收入人士嗰度。咁其實呢一啲低收入人士被邊緣化嘅群眾，其實佢哋嘅社會資本咧，永遠都係會一定係少過有錢人或者其他啲即係收入比較豐厚嘅人士嘅。即係話其實啱啱諗起一樣嘢，就係話今次財政預算案究竟係將即係貧富懸殊或者兩極化嗰個情況，即係嘗試去回應咧，定實際上其實將嗰個即係嗰個兩極化進一步拉闊。咁我覺得其實呢個財政預算案個印象就係進一步拉闊咗嗰個即係社會兩極化。好，時間差唔多，我估咧最後講每位嘉賓2分鐘作一個總結，好唔好咧？呢啲 first 我唔使總結啦，講晒。係啊，我都唔使咯，好晒啊！咁如果大家冇中意嘅話咧，咁就多謝晒大家收睇同埋嚟到參加。咁咧，下年希望有一個民間財政預